嘛，麥冬係有，冇。呢個係麥冬，四川大粒麥冬，38蚊啊，靚仔，40蚊好冇？攞40蚊好嘛，靚仔？好，鄉下大佬，早啊，各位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阿姨買咯，我應該就買，夠乾夠靚嘅喎。係啊，任你食任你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好啦，識冇點識啊？掃咗啦係咪靚仔？掃咗未生啊？好多謝嚇。阿妹開咗佢，任食任試㗎，喺度擺攤任食個，冇講錢㗎，講錢傷感情啊，鄉下大佬，係咪啊？啊，未食早餐啊，過來食，未食早餐啊，過來食，知嘛？未攞嗰個乾燥嘅出嚟啊，好嘈啊，出到街市呢度。任食任試阿姨，煲湯啊泡茶，你放心啦，你喺我呢度就低價錢買靚嘢，啊你自己食自己試，夠乾夠靚喎。嗰啲麥冬10蚊一兩，係10蚊一兩，嗰個購物袋有冇錢啊？唔係啊，中片條片嗰啲購物袋啊。係，等你過去食係咪？任食任試。佢幾時都咪咪摸摸㗎，4點鐘起床佢都咪咪摸摸㗎。啊，未食早餐就過嚟食咯，各位有乜問題啦？呢啲堅嘢嚟㗎，養生唔係公斤點樣㗎？呢啲係中節嚟㗎，中節啊，中間嗰部分啊，但冇理啦。10蚊一兩，好似。咁又話只啊，整緊段就係咁㗎。溏心佢係細條㗎。米類㗎嘛，嗰啲米飯嗰啲係中飯㗎啦。任食任試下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。去邊度威啊？你哋10蚊一兩啊！10蚊一兩㗎。食蔗你都識得食中間嗰部分，你諗下靚唔靚啊？你話係咪啊？你放心啦，出我就買保證買到堅嘢。可以食可以食，阿叔可以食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，任食任試。阿叔試下啦。啊，未食早餐就過嚟食咯。去邊度玩啊？朱生，走去邊度玩啊？你哋去邊度旅遊啊？夠乾夠靚㗎姨，煲湯啊、泡茶啊、紅茶好好喎。50蚊飯啊！任食任試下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食過好食先買咯。夠乾夠靚啊！煲湯啊、泡茶啊、紅茶好好噃。要乜嘢啊，靚女？黃芪4蚊啊！嚇？唔靚你睇唔上眼㗎，靚啫。呢度75蚊，係75蚊。75啊？係75蚊。就攞70蚊咯。呢個你又放心煲喎，呢個黨參唔靚你又睇唔上眼喎。浸炒煲湯焗茶好啊，差少少喎，再俾啲嚟，壓少少嚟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未夠。好啦。嗱呢度70蚊啊，你先，7兩，7
名啊嘛，紅一百萬都係出名㗎嘛。一大段一萬，夠大個啦咪？菜邊度啊？菜增城咯。嗱呢度冇電啦，係咪個電池冇電啊40蚊黃皮嚟啊？10蚊黃皮係咪？呢呢個個仲有冇電池？呢樣